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港產同索馬之大叔踢馬。嗱，咁今次賽事啦，星期日啦就跑沙田嘅11場泥草混合賽啦。咁啱啱元旦日咧就跑完，星期四跑完啦。咁啊，所以咧今次咧都有啲趕噶，星期五今日先排位，即係星期日就跑啦。咁啊，啱啱開始賽事啦，咁啊金城江咧成為騎師王啦，大家都始料不及啦。咁但係咧，其實想講呢樣嘢咧，就係嗰隻扶搖世勁咧，拉士嗰啲飛，即係落到飛格咁樣重飛贏金城江騎，即係你係咪即係咁有信心？但係你見到呢隻馬嘅表現咧，咁快步速，前面跟嗰兩隻馬都散晒，佢可以咁樣可以再贏，咁即係隻馬其實證明咗咧，即係好有料到啦。幕後有啲人咧睇到好準啦。咁但係我想講咧，即係香港賽馬如果經常都有啲咁嘅情況，即係好似啡格打劫咁樣，有啲人就好有信心贏梗嘅。咁你作為普羅馬迷嘅話，咁樣賭，咁啊係咪真係長遠嚟講係健康咧？呢個現象，我覺得真係即係值得深思啦，值得深思呢個問題。我覺得即係可能咧都可能需要咧，就好似咧即係日本啦，日本咁樣啦，早2分鐘截飛啦。咁啊，如果唔係咁樣，你解博你即係你即係你保護唔到啲普羅馬迷嘅話咧，慢慢咧你個場咧淨係得翻啲專業投注者咧，咁你咧就難搞噶啦。即係呢個情況咧，你唔係馬，即係賽馬唔係股票市場啦，咁啊唔係淨係有錢投注就得嘅，你都要有氛圍嘅。咁如果你每日咧都係可能越嚟越少人賭馬，咁啲注碼太集中喺嗰啲所謂嘅專業投注者啦。咁但係你啲馬迷走下走下，咁你專業投注者可能都覺得冇肉食，又係走嘅啫。同埋我覺得你最容易都保護翻啲普羅馬迷，咁我覺得呢個先係嗰個大方向啦。你咁樣做唔到任何措施咧，咁慢慢啲走噶啦。咁啊，當然啦，馬會都受住好大壓力嘅，政府係咁問佢攞錢係嘛。咁但係有啲嘢，我覺得就兩面嘅。咁啊，政府問你攞錢，咁你咪開多啲咩？足球，你而家開埋籃球，咁啊，即係其實都想全民皆賭噶啦，咁啊，其實都害撚死晒啲後生仔噶啦，你開 NBA 嘅話咧，即係香港咧呢個賭博問題咧就變咗係每家每戶嘅家庭問題嚟噶啦，將會，咁啊冇辦法啦，咁啊香港其實即係都禮崩樂壞噶啦，咁啊其實都即係你見到好多方面啦，咁啊其實都即係沉淪咗噶啦。咁啊，只不過希望咧嗰啲唔好嘅嘢唔好發生喺自己身上咯，自求多福咯，大家有馬賭咯，跟住即係有舞跳咁解嘅啫。咁啊，唔好講咁多廢話啦，咁啊講翻馬啦。咁啊頭場咧5班嘅1400米，咁啊五班1400米，咁啊呢場咧，我覺得你睇翻評分咧都幾特別喎。咁啊講緊38分或者以上嘅咧，即係40至38分咧，有6隻1至6號都係。跟住咧30分以上咧1至12號都係啊，咁啊即係證明咗呢場咧其實有啲能力，即係係嗰啲班頂嘅5班賽嚟嘅，即係好多啲可能喺4班落嚟啊，可能5班成日跑得好啊嗰啲馬喺度，咁啊所以咧我哋就要留意翻當日嘅跑道形勢啦，咁但係頭場你冇得睇嘅，咁啊要觀乎翻咧，咁啊星期四嗰日啦，元旦賽日啦，咁啊都係跟前咧早段場次咧跟前放頭啊。走住內檔咧會好啲啲啦。你如果5班嘅，你真係可能要睇埋步速啦。如果正常步速嘅話咧，我諗都係啲跟好位啊、慳咗位嗰啲會好啲。大蝕位嗰啲咧都好難搞啦，後追都係難搞啲。咁啊，所以留意翻呢樣嘢啦。咁啊，睇下可以有啲投注上嘅價值可以揾到啦。嗱呢場咧14隻馬咧就講一馬先啦，1號馬騰王區，咁呢隻馬就潘頓嘅坐騎，咁潘頓呢排咧都輸咗好多人錢啦，大家對佢都好有意見啦，咁啊潘頓不嬲都係咁樣嘅，咁啊始終一個運動員咧狀態有起伏啦，咁啊你唔可以即係苛求佢場場都跑得好，咁當然啦有啲馬發揮又唔好啦，咁但係啱啱個禮拜日嗰啲，我覺得都禮拜四嗰日啦，元旦日啦。要贏嗰啲馬我都贏咗啦，咁啊有啲馬就麻麻地，就都係隻馬自己本身有啲瑕疵咁樣嘅，即係光年魅力咁樣，你前一場嗰場超快步速賺晒步速咁樣贏，咁今場嘅話咁樣其實加分加磅，跟住個形勢冇咁就咁啊輸就好合理嘅。咁啊講騰王區呢隻馬就好側身嘅啫，其實跑7場嘅啫，因為上場杜遠欣咧落到5班咧即刻可以上名啦，咁但係其實佢嗰場咧同頭馬咧其實就佢即係冇乜威脅噶，因為上上咁陰咁嘅贏啦，咁佢完全又冇埋。老身，跟住第3名全神貫注啊！咁但係嗰場都水準嘅135磅，但係留意翻啦，杜遠欣騎135磅咧，死磅咧會多過潘頓咧，起碼6、7磅嘅。咁潘頓騎翻去咧，我一隻馬咧
嚟講咧，死磅會冇咁重，係會好啲嘅。咁啊，呢樣嘢可以加翻少少評分啦。咁啊，即係我覺得就喺我心目中會覺得會係有少着數嘅。咁5檔咁我諗佢咧潘頓咧咁啊，其實都可能未必會留到咁後啦，盡量可能咬翻住步速多少少咯，可能走翻4-5位咯。咁啊，我覺得呢隻馬都係喺呢場都係熱門之一噶啦。咁講緊即係可以做到1分22秒以內嘅馬，其實呢場都唔係咁多。二個馬智旺財咁啊，布文嘅坐騎啦，其實連續2場布文都跑得好噶啦。咁但係留意翻啦，呢2場咧都即係都係孭3-5磅啦，孭咗頂磅跑2場，其實一定係用嗰啲力噶啦。咁嗰2場谷草，今場咧就過到嚟咧就田草，咁啊啲對手又強咗啲噶咯。咁啊1650米縮翻1400，咁其實會唔會又未必咬得住咁咬得住步速咧？因為個步速唔係佢自己啱發揮咧。咁啊，所以留意要睇翻呢樣嘢啦。咁後追嘅話咧，135磅布文，我驚佢比想象中留得比較後嘅位置啫。3個馬電信驕陽咁啊，班德禮嘅坐騎啦，隨住成馬房嘅馬。咁啊呢隻馬其實就上季啦，咁啊1200米贏馬嘅電信驕陽咁啊個分呢，咁啊一路嘅嗰場咧4班馬嘅，咁啊個分呢就加咗少少啦，一路咁跑4班賽事，又唔可以話輸得太遠嘅，但係又好似唔係好有競爭力啦。一度到5班俾布文嗰場20倍1200都跑第2，即刻上名。咁但係我覺得而家佢呢隻馬咧係有少少尷尬位置咧，就在於咧1200米咧，佢覺得係少少唔係好夠爆啊，嫌短啲啊。1650咧就會可能係長啦，1400米其實就 OK 嘅，但係咧佢又唔可以跑啲咧好乾快嘅場地，即係未必咁着數啦。咁啊，所以咧就變咗你今次咧過嚟1400咪試一試啦。咁啊星期日嘅我諗都係可能都係天晴地快嘅，又冇乜着數。咁啊，我覺得都係再等機會啦。我覺得佢1400米會好少少咯，即係可能再練下啲氣量跑1650米啦。4號馬至尊完美艾杜拿坐騎啦，咁啊呢隻無畏傑馬房嘅馬，咁啊呢隻馬亦都好執身嘅啫，跑6場馬嘅啫。咁但係你見到咧，佢而家都開始越輸越近噶啦。上場咧咁啊嘅谷草千二輸4個零馬位咁樣啦，放翻嚟一段之後跟住冇。咁而家咧落到嚟5班，咁啊如果佢跟前跑法。咁啊呢場咧其實一檔咁佢應該都可以做到啦。咁你話呢堆對手其實亦係強嘅，但係問題係你係未見盡噶嘛。今場咧佢啲配件喐過晒，完全執過晒啊。咁啊除咗個羊毛面箍啦，咁啊首次戴翻眼罩啦，我覺得呢樣嘢咧其實都可能有啲針對性部署啊，想去咧咬翻即係跟前少少，咬翻啲步速同埋灌注力好翻少少啦。咁我覺得呢場咧如果臨場有啲賠率嘅話咧，呢隻馬一定要拖啊，至尊完美。5號馬駿馬之星，咁呢隻馬其實133磅啦，其實咧佢講緊上季咧季尾已經開始跑得近㗎啦，咁啊1200、1400都跑得好，即係講緊谷草1200、田草1400，即係喺呢唔同嘅路程都跑得好，我覺得呢隻馬係證明啦，係應該有啲能力、有啲分可以將會跑得好。咁啊，今季咧咁啊跑幾場咧唔係咁好，咁可能咧其實理論上都可能唔知係咪部署上可能諗住咧落嚟呢個5班啦。咁上場咧落到去5班跑谷草1650咧，梁家俊就跑得麻麻地啦嗰場。咁啊，但係問題就今場過到嚟田草1400，可能會啱佢發揮少少，同埋擺翻個靚啲嘅檔位2檔啦。梁家俊睇下會唔會有啲因為佢成日都留後嘅，其實係咪一定要留後咧？未必噶，佢可以搞前少少啦。咁你至尊完美呢場咧，一定係放噶啦。我覺得駿馬之星應該可以賺住個裏邊咧黃金博士位，可以諗一諗。吓呢隻馬我覺得落到嚟應該有啲分數賺啊。6號馬贏得爽，麥文堅嘅坐騎啦。麥文堅咧，我覺得咧，如果你跑長度咧，可以留意翻佢，但係跑短途咧，覺得佢都係同阿金城江啊、潘大衛都係有同個問題咧，就係啲英愛騎師咧，早段攞位咧，一定係冇咁積極同進取啊。咁你變咗呢陣時咧，你香港短途賽事多啦，咁你成日咧咁啊早段蝕咗少少咧，咁你就好難反先啊。咁啊呢樣嘢，我覺得就真係要調整翻佢自己。咁啊麥文堅咁啊。即係再睇下點發揮啦，同埋我覺得贏得爽呢隻馬咧，又暫時唔係睇到有啲咩好特別啦。雖然喺4班有強嘅泥地1200啦，佢上到名，但係留意翻嗰場啦，99倍咁啊，同埋都輸俾頭馬係4個幾馬位噶。其實呢啲人氣我取第3嚟嘅啫，唔好睇得太高。咁啊呢場咧，我覺得就再觀望下走勢先。7號馬旋風傳奇，咁啊呢啲馬咧，其實就都係即係你好難因得到去邊場夜馬噶啦。上季2 win 4班都夠嘅，係嘛？咁啊，其實喺出邊冚咧又好喎，但係今季咧好似就又麻麻地咁樣。
咁啊，田泰安嗰場咧，反而季初咧就跑得好喎，因為喺出邊嗰啲位啦。咁跟住一路冇俾田泰安騎啦，咁啊不斷轉騎師，你而家落到37分，旋風轉騎，咁啊俾咗田泰安騎喎，今場仲要11檔，咁我覺得要做嘅嘢一定喺出邊外邊，即係走山位噶啦。喂，我覺得呢隻馬真係又要留意翻。我講咁耐話佢可能會蝕位喎，但係呢隻馬性係需要咧，咁啊喺外邊望空走山位先跑得好嘛，咁你咪要 keep 住佢咯。咁當然啦，你話田泰安可能走即係個彎位可能走十碟啊呢啲咁樣轉彎咧，你估唔到嘅呢啲。咁但係問題就係跟咗佢先啦，拖佢一票，我覺得就呢隻馬點都10幾20倍噶嘛。咁啊，我覺得所以咧呢場咧冷門都可以要翻隻7號嘅旋風傳奇啊。白馬飛王咁啊，呢隻馬就冠咗貴福特馬房嗰度啦。但係呢啲馬咧，我覺得就你見到跑幾場，咁啊特別上一場啦，一檔梁家俊咧都一路都發揮得，即係喺個第5位，你見到佢好似咧係咁攬上嚟，但係就真係完全就追爆唔起嘅，追唔到頭1、2、3名馬嘅，但係佢又越追越近嘅。咁啊，所以咧呢隻馬係有啲難搞在咧，可能而家1200係短啊，咁所以今場咧所以轉過嚟田草1400咧都係合理嘅事嚟嘅。咁但係14檔嘅霍雲星，咁睇下點發揮啦。咁啊，如果留得太後啦咧，佢又唔係即係要考驗嘅嘢係多咯。啊，咁啊當然啦，我覺得呢隻馬就係啦。佢可能跑到季尾咧，遇到啲受住天雨影響嘅場地或者谷草咧，冇咁乾快場地咧，呢隻馬咧就得噶啦。咁啊到嗰陣時，因為可能又輸咗2、3場啦，再減多啲分啦，咁可能又連場都跑得好唔出奇噶。舊馬建策精英啦，希斯馬房嘅馬啦，咁啊呢隻馬就跑過次第2啦，季初嘅時候田草1200，但係跟住又無以為繼啦。咁啊，我就覺得真係呢啲就。你話佢點有啲咩特別嘅轉變都冇噶，但係問題就係可能就係啲對手唔同，咁咪自己賺，咁咪跑得好咯。俾阿周俊樂騎咁嘅9檔，亦都係一啲邊線機會啦。10號馬超步速咁啊，潘大衛坐騎啦，咁其實潘大衛啲馬其實都大部分我都當買少一隻睇少一隻噶啦。咁你話有咩變化咁樣？除非隻馬真係連續跑得好啦，咁但係問題潘大衛一騎上去應該都會跑低少少嘅。11號馬工程小子金城江坐騎啦，咁啊金城江都成日都話成日爆冷，而家都有啲冷殺手嘅味道啊。咁啊嗱，但係工程小子呢隻馬咧就唔係好得住嘅，咁啊呢個真係要再觀望下形勢啦。金城江13檔金前邊睇下點發揮啦。12號馬拼搏咁啊，奧爾文嘅坐騎啦，3檔，咁呢隻馬其實都可以越跑越近嘅啦，今季幾場，咁啊，但係問題場咧都唔喺啲唔好嘅檔位啦，13、14檔外檔蝕咁多位，咁啊，所以同頭馬冇威脅咧都無可厚非，今場買翻靚啲嘅檔位3檔奧爾文，其實講緊12號馬其實佢34分噶，其實即係咧佢都係啲唔係好低分嘅馬嚟噶，咁啊呢場咧咁我覺得都可以。留意下啦，排翻靚啲檔位，唔知會唔會可以跑得好啲啊？可能即係有啲遮檔會跑得好啲啊。13號馬領航傳奇咁啊，嗱呢隻馬咧，我覺得喺度咧有蝕底少少嘅，因為對手強啊。咁啊，今季初出熱一場新鮮啦，而家新鮮睇下點樣發揮啦。同埋呢啲馬咧，即係去啲有落雨，即係有天雨影響嘅場地咧，會跑得醒神啲噶。14號馬全神貫注，話呢隻馬就咁上場上名，但係今場啦，嗱你睇下 number 知啦，全神貫注啊，上場12號，今場14號，全場最低分嘅馬，但係27分又唔係太差。基人安騎佢一定係有啲，即係我覺得就會跑高隻馬少少啦。咁但係問題就係今場10檔，我覺得佢係要咧慳咗少少位喺裏面馬冧度追會好啲啦。太蝕位唔係咁容易，始終你一堆對手咧，你即係講側身你又唔夠人側身，你講個實績強咧又唔係好強。咁啊，但係問題上場跑得好咧，今場應該連續2場跑得好啦嘛，咁啊，應該今場又會係變咗熱門之一。睇下幾人安點發揮啦。幾人安我當然啦，我都覺得佢騎啲馬會騎好少，騎得高少少啦。咁但係問題，如果你臨場又太熱嘅話咧，冇直播率就呢個係第二個問題啊。嗱呢場咧，其實咧好多馬都可以有邊線機會嘅。咁我諗咗好耐，究竟買咩好咧？覺得。咦，咁我其實你唔好諗咁多啦，不如買田泰安啦。咁啊，你見到咧咁啊，風雲武士啱啱咧元旦日啦，咁啊話夜馬啲飛又好勁嘅，又係飛格 win。咁啊，其實好多場都係咁樣，我覺得即係啲現象唔健康。但係個另一個諗法咧就係話，咦，有啲幕後咧對啲田泰安都好信心啊，發揮，如果唔係都咁即係啲飛數咁強勁咁樣射落去啊。咁啊，今季咧其實咧唯一一場上到名咧都田泰安騎嘅。咁啊，你呢場咧11即係排11檔，咁啊，因為個分可以減落嚟，又唔使咩頂磅啦，咩32磅啫。咁啊，田泰安咁啊走住3位，希望佢保留到咁厚啦。咁我嘗試下搏下冷膽，就要7號旋風傳奇做膽啦。
咁啊腳咧我都諗咗好多啊，咁啊即係究竟有揀咩馬咧？咁樣其實好多馬都有邊線嘅，咁我揀翻幾隻即係有冷熱有熱啦。我呢場咧就大膽啲，一拖四買條連人位啊。咁啊大細注咯，如果大家覺得就話大注，當然揀翻1號嘅騰王區啦，呢個熱門，我覺得上場都跑得好啦。今場由杜遠恩轉潘頓，死榜冇咁多嘅情況之下咧，我覺得應該都係繼續跑得好嘅。第二隻要揀就4號至尊完美啦，呢啲馬里程好新嘅啫。咁啊，今場咧就首次戴個眼罩一檔，咁啊以佢4班都可以咧跟前放頭嘅速度咧，5班應該都 OK 嘅。希望咧佢個灌注率可以頂得住啦。咁啊，所以第二隻揀咧就揀咗4號嘅至尊完美嘅，第三隻腳咧就揀翻隻5號嘅駿馬之星啦。我覺得呢隻馬就喺4班都跑得好，咁啊。一樣樣咁落到嚟5班咁啊，輸咗一場咁樣，我覺得呢場咧二檔有啲遮擋嘅裏面咧，可能有機會變身嘅。最後咧都係揀翻隻內檔啊，12號嘅拼搏啊，我覺得呢隻馬咧場場咧今季咧都係排外檔啊，咁啊奧爾文咁啊跑得唔好冇辦法啦，個檔位唔好，今場難得可以跑翻3檔，咁啊呢個馬主都支持咗賀賢好耐啦，咁我覺得即係。一有機會咧，馬賀賢咧都想幫呢個馬主交代嘅。咁呢啲馬一定係唔係好叻嘅馬噶，咁啊有啲好啲嘅檔位，熱到好新，有狀態喺度，我覺得佢就都會即刻會同佢諗住點交代噶啦。所以第一場咧，我覺得咧就個範圍係好闊噶，所以大家咧即係可以買多少少，即係多少少冷馬，反而咧買啲連人位啦，搏一搏啦。咁我所以咧就會呢場咧就用7號嘅旋風傳奇做膽買連人位，就1拖4，淨係買連人位啊，咁啊拖1號嘅騰王區啦，跟住4號嘅至尊完美，5號嘅駿馬之星，同埋10號嘅拼搏啊。咁啊有冷有熱啦，大家就諗一諗大細注點樣投注啦。嗱，咁頭場5班1400米嘅心水推介咧就去到呢度啦。記住啦，因為星期日啦，咁啊沙田跑11場賽事啊，咁所以頭場開跑時間咧就12點半啊。多謝大家支持，再見。